親愛弟兄姊妹，今日好開心啦，能夠咧分享下咧將軍澳本地宣教士嘅發展嘅理念啦。咁當我喺度諗嘅時候咧，其實將軍澳嘅本地宣教士嘅發展，九龍萬善堂喺將軍澳區嘅地區嘅福音工作發展咧嘅使命未完嘅，係就係因為呢個理念咧，我哋覺得要去延續呢個使命，所以亦都因為咁樣咧，我哋知道咧需要呼召一班有心嘅人去喺將軍澳呢個地方去建立教會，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成立咗本地宣教士。佢哋嘅成立咧就係為咗要喺當地去延續呢個福音使命，建立教會。嗱，呢個就係起初點解有本地宣教士嘅一個好重要嘅理念同埋原因啦。其實嗰、佢特別啲處咧就係嗰個隊工互相配搭，互相又唔會斤計較嗰、咁以至到佢有啲情況，有啲弟兄有啲情況係暫時參與得唔係咁多嘅，咁佢其他就會補上啊，咁啊互相係替補嘅，咁同埋咧又不斷係互相都分享啦，同埋檢討啦，同埋咧鼓勵啊咁樣，咁以至到我哋服侍，其實喺街坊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街坊，有唔同嘅困難啊，唔同嘅喜樂啊咁樣，咁佢哋都能夠分享到嘅。特別好多時係嗰啲有啲好孤立咗自己嘅，咁我哋都能夠突破佢。一個人就好難做上去突破嘅，因為咁有一群人嘅我最記得新年嘅時候有一個有需要嘅，我哋就啲弟兄姊妹都係輪流咁上去幫佢手啊咁樣。咁呢個係我相信喺一般嘅中心啊或者咩長時間係做唔到嘅，因為咁但係喺教會嘅服侍嘅群體咧，佢哋唔走咁啊，佢哋都係互相都會支持啊，互相落去啊咁樣，係啦，咁樣。你嗰個嘅由本地宣教士轉咗做社區幹事咧，嗰個心路歷程係點樣㗎？我覺得一開頭喺宣教士嘅時候嘅服侍都係有啲比較窄少少啦，即係做社區幹事嘅時候咧，我覺得突然間要闊咗好多對嘅人嘅光譜係可以由呢個細路啦、家長啦、婦女啦、長者啦都有嘅時候，原來個過程都好多挑戰啊，即係所以係一開頭都好迷失啦，或者好戰兢兢嘅狀態嘅。慢慢去到我離職嘅時候，我覺得係好似學滿師嘅畢業咁樣咯，即係都係一個有同神嘅關係又親密咗啦，跟住同每一個接觸嘅街坊啦、同工啦、合作過嘅伙伴啦，即係佢哋同佢哋嘅相處都係一個造就我嘅每一個好珍貴嘅一個經驗咁樣。咁馮經理呢？咁我都覺得好有同你嗰個情況都有好似啊，因為我有陣時都係真係有啲迷失，唔知點樣處理啊，因為真係日日，所以時間過得好快，即係日日都係但係咧，我係好感謝神俾我哋，即係可以由本地宣教士轉咗去做社區幹事，即係睇嘅眼光啊，或者係情況咧，真係完全唔同咯。係。咁馮英，你又覺得咧，我哋本身都係會友啦。咁你覺得我哋身為會友嘅身份去做社區幹事呢個角色有咩好處咧？其實我覺得真係有好處嘅喎，即係因為咧個溝通上面，我哋認識我哋嗰個教會嘅文化，同埋我哋自己本身都已經係同本地宣教士合作，即係都係一個團隊身份咯。咁會
即係上下都會比較銜接得好啲咯。我都覺得係。你呢？我係覺得即係就算識唔晒成間教會嘅會友，都起碼至少一半都識，所以適應上就會方便啲或者容易啲咯，係啦，或者都識咗教會嗰個運作啊，或者佢啲有咩服侍啊，咁所以呢方面就會容易啲去適應啦。嗨，大家好啊！好咧，恭喜本地宣教士10週年。咁今日咧，我特登着翻呢件 perfect 呢件衫咧，仲記唔記得當年咧，我哋一齊係喺度服侍啊，着住佢。但係咧10年之後咧，我再喺度回望緊，其實我覺得自己咧過去一啲都唔完美，唔係 perfect。但係咧，好感謝神嘅就係咧，神所尋找嘅並唔係一班即係 perfect 嘅人咯。而係咧一班願意俾佢用嘅人，所以好感恩咧，一路同大家咧可以喺度一齊行，一齊去追求神，一齊去服侍，一齊喺度即係經歷神嗰個嘅恩典。所以我覺得咧好開心，好感恩。最後想同大家講一句咧，有你真好，真係有你哋真好。